我諗咁收貨咧，其實如果你話佢自己成立一個自己嘅調查委員會，咁你話裏邊咧有佢自己嘅獨立非執董，呢個都無可厚非。不過問題聰明啲咧，係應該加入一啲外邊獨立嘅專業嘅第三方，係即係你咁樣先至嗰個即係顯示到你係獨立性，係個獨立性，同埋咧你係真係開放一啲嘅。而家係咪拆彈嘅意味多過要調查嗰個原因係？如果你話個拆彈意味咧，咁咪拆得唔好咯。即係你做得好睇呢啲，就係話你真係有啲獨立嘅第三方專業人士，揾咗兩個工程師係嘛坐落去，即係咁咧，就變咗俾市民睇到個公信力會強啲。咁裏邊係有自己本身嘅獨立非執董咧，呢個都好自然嘅事嘅。我哋唔係話排除佢以外，咁但係咧就真係策略上或者公關上咧都應該做得聰明一啲。咁而且有第三方嘅獨立嘅專業人士幫手咧，我諗嗰個調查亦都會好啲嘅。而家做法挽唔挽回到公眾信心？我諗好難挽回嚇。就算你好似阿盧議員講，就算佢揾一啲外邊嘅人去做咧，有陣時都唔係咁容易，公眾有信心。因為而家港鐵喺香港，佢本身係一間好獨市，即係喺鐵路裏邊經營嘅機構。咁啊有一種講法就係，就算佢揾外邊獨立工程師，你都係有，因為佢怕將來冇生意做啊。係啦，所以有啲人又建議，如果真係要揾就揾外國嗰啲嚇，即係同香港冇太大關係嘅獨立，就可能嗰個公信力會強啲嚇。咁如果唔係咧，都好難挽回到大家對港鐵嗰個信心咯。我諗你話有外國嘅專家加落去呢個佢呢個而家呢個小組都可以嘅。其實呢個講嚟講去就係話嗰個公眾期望嘅點樣回應同埋管理，同埋咧就喺呢個危急事件嘅時間嗰個應變措施嘅問題。咁喺最近呢幾次發生嘅事件咧，我都發覺咧係可能因為突然間同一時間發生好多樣嘢。好似有啲方寸大亂咁樣係嘛？嗰個部署得唔好。又你睇翻轉頭係有啲意外咧，的確又係本來佢哋預計唔到嘅，即係呢個大型嘅轉挖機嘅損壞。咁當然啦，喺個預防方面係咪做得唔夠咧？呢個我哋會跟進。咁但係畢竟咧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嘅即係意外事件。但係另一方面，最近發現到嘅有幾個問題，包括沙中線嘅揾到送源嘅方井啊等等。咁好多樣嘢又真係一齊發生，咁會唔會因此使到佢哋部署上咧真係即係有啲進退失據咧？咁我覺得就即係令人我哋有咁嘅感覺啊！真係。咁其實個委員會港鐵自己成立咗之後咧，其實點樣先有個效果？要點樣先可以做到咩地步？係咪真係要交啲人出嚟咧，先至可以令到公眾滿意啦，或者真係改善到嗰個情況？我諗任何公司如果做咗一個調查小組，發現有錯嘅，一定係要有人係要承擔嘅。即係你話辭職啊，或者係有任何處分，呢個一定係需要。如果佢完全呢啲都冇做嘅時候咧，就好難有嗰個公信力。而家港鐵佢用另一種方式啊，就係嗰啲佢哋懷疑本身係要承擔責任嗰啲，就叫佢提早退休啊嘛嚇。今日已經有1到2位啦嚇，即係今日有個啫嚇。咁佢用另一種方式，好似係去迴避咗個問題。其實就喺嗰個公司文化裏邊，就算喺外國就未必係咁好。有陣時你真係覺得有出錯嘅時候，就大刀闊斧將嗰批人就即係炒咗佢，或者換過個人，包括佢 CEO 嚇。因為你好高薪㗎嘛，好高薪喺紐約請過嚟，喂大佬都唔掂嘅嚟到嚇，咁多事故咁樣，咁你自然就係要去換人㗎啦。如果唔係，好難對嗰個公司係會有信心嘅，包括你啲股東啊嗰啲咁樣。同埋其實呢個委員會係咪即係對政府嚟講更加冇作用啦？即係佢哋公司自己內部成立一個委員會，對於張炳良或者係副局長邱成武，可能佢哋都冇辦法向佢哋問責嘅。其實咧喺政府層面咧，對於而家發生嘅呢個情況，究竟佢哋作出乜嘢特別嘅處理嘅方法咧？呢個係未交代嘅，係嘛？譬如話直頭冇晒聲氣添啦，要未交代嘅，咁所以而家就係話又都係話等下個禮拜個會咁樣，咁但係到時究竟呢個會又唔係咁長嘅時間，講到幾多嘢咧？太慢咧，政府即係而家連佢至多張炳良出嚟話驚訝啦，道歉都冇句嘅話佢。嗱，我覺得就你話反應上咧，我覺得的確係處理得係唔好嘅。第一，佢出嚟講咧，你都要諗清諗楚先，係嘛？你譬如話你好似乜都唔知咁樣表示驚訝咧，
係好似頭先陳偉強都講得好啱啦。咁你唔等於自己就冇咗個責任係嘛？咁同埋你而家面對呢個問題咧，市民固然係要知道嗰個整個過程裏邊嘅多啲事實。咁啊，仲有咧係需要你究竟係如何去補鑊先？點樣解決呢個問題？政府咧係而家要做啲咩嘢？即係大家都希望夾手夾腳搞掂呢樣嘢，延遲都唔好延遲咁多，係嘛？咁所以喺呢度咧，你話係咪佢仲要再諗過一啲細節，然後真係攞出方案出嚟咧？抑或係完全唔諗咧？我相信就前者多啲嘅，可能真係要時間。因為咧，你咁複雜嘅工程咧，如果你話有某啲嘅因素影響到要作出係調動咧，亦都唔係一時三刻。因為呢裏邊咧就裏邊真係牽涉到好多不同嘅工程隊伍，有好多不同嘅承建商，有不同嘅合約。合約咧，如果你有改動嘅話咧，又有第二個申索嘅喎。咁呢個亦都可能造成咧，就算喺舊年佢哋發覺到咧遇到困難都好咧，都唔想話嗰時候咧就走出嚟公佈話會延遲。因為你一自己公佈咗延遲，咪個個都走嚟攤大手板咯，係嘛？你已經整緊 project， 你講咗話遲咯噃咁樣，咁等於而家問題啊嘛。因為我哋而家都關心話，喂，除咗延遲之外，究竟個工程嘅成本會增加幾多咧？咁呢度我相信亦都可能一時三刻答唔到。咁而家梗肯定咧，就係政府同埋港鐵咧都喺度日日都喺度開緊工咧，就要度橋㗎啦。議員就話補鑊要緊啊，陳生你覺得即係咪其實阿張炳良、邱誠武呢啲官員咧，其實係咪真係都欠公眾一個道歉或者欠一個交代？係咪應該做啲嘢啦？應該我諗現階段佢又起碼欠一個交代啦嚇。個細節究竟點解佢舊年會係講咗一句話佢會唔延誤嚇？就佢要搞清楚佢真係唔知道啊，俾人蒙在鼓裏定係其實佢知道但係又唔敢講咧咁樣。但係就港鐵成立咗個佢自己個檢討小組咧，其實就係佢自己公司裏邊嘅事嚇。政府按道理都應該再要成立嘅，然後就我諗要係好嗰個政府自己成立嗰個調查小組就要調查得比較細緻，就由一開始設計嗰個走線嚇。即係我哋過去都會話嗰條走，而家嗰條走線經過嗰個西九龍其實係經過好多填海區嚇，好多花崗岩啊，另外有好多沉降嘅地區啊，就好多困難。呢啲嘢我哋會問，喂，最初都好多人會講嗰條走線其實要做係比較困難，但係點解政府都一定係堅持去做？然後嗰個預計嗰個時間或者嗰個困難會唔會佢嗰個評估裏邊去出錯呢？嚇，呢個都要去詳細再去檢討咯嚇。當然呢個走線其實當時都經過好多研究同埋論證㗎啦。簡單講咧，喺香港咁人口嘅密集嘅情況之下咧，建築物咁多情況之下咧，其實可以選擇又唔係好多嘅，即係亦都造成咧點解個造價咁貴啊？即係如果你要每公里計咧，肯定係成個大中華嘅高鐵咁多個地段裏邊咧，可能係最貴嗰一段嚟㗎。咁但係呢個存在好多嗰個技術上嘅困難，所以呢個走線咧就唔係輕易拍板嘅。咁但係你話裏邊遇到嘅困難咧，係咪喺嗰個完工期裏邊咧係已經遇到充足咧？呢個就難講啦。亦都可能存在咧，我哋開頭今朝傾嘅時間咧，最早講嘅個政治因素。你個時間因為之前延咗咁多啦，人哋中方嗰邊喺大陸嗰邊咧就已經係噓聲喺度行緊啦。咁我哋而家呢度仲咁遲，咁啊梗係有壓力咧，希望。即係冇辦法開工，但係一開工嘅話咧，就梗係希望佢盡早完成啦。咁但係呢種咁嘅壓力係咪可以造成一個係真係有困難都唔出聲，係甚至冇咧係已經知道會延遲咧都唔講咧？咁呢個就真係要政府同埋港鐵咧將個情況即係攤開嚟俾我哋知道先得啦。盧生話齋咧，今次高鐵延誤啦，港鐵同政府高層咧搞到一鑊粥咁樣咧，相信咧都欠公眾一個交代。我哋咧就放長雙眼睇下5月5號啦，政府同埋港鐵嘅高層點樣喺立法會上面同大家咧交代出個事實來啦。今日多謝晒兩位嘉賓，咁啊下個禮拜正反論壇再見。